在到。一個出口。Exit the roundabout. Continue straight. 上沙嘅啦。係啊，呢啲鎮仔啊嘛。繼續1.3公里，可能就係喺山上面嗰個就係安城坡。喺我1點鐘為止。2點鐘為止，見唔到。zoom 以前等我睇條路究竟有幾彎。鬆煙已經鬆煙㗎咯喎。識嘅啦，我 zoom 咁就有個。係最煙㗎咯喎。因為以前會見到藍色嘅路啊嘛，而家。哦，因為佢街你啊嘛。係啊。而家佢冇街你啊嘛。In 400 meters, at the roundabout, take the first exit. First exit。咁有得泊車就泊㗎啦。Exit the roundabout. Then, turn right. 你都可以唔使理佢㗎啦，揾位泊車㗎啫而家。你轉唔轉左泊低架車嗰度？邊度轉咗？前面有個 parking 嘅。係啊。你轉唔轉左泊啫？即係就再前少少泊車嘅車，再前少先泊低嘅車。我前面3個 parking 咁啦。係啊，但係太遠咧，你又影唔到呢度啦嘛。parking 200米。係咯，我諗泊呢度啦。咁我停咗佢啦。好啊。因為你都係要遠睇先靚㗎呢個。Turn right. Then, turn left. 唔使理佢。parking 左定右 parking on tree 即係左邊。左邊。喺嗰度。哎呀！喺後邊。就係香啊，前面都有，老公前面都有。個位添咪有。前面都有。即係睇到咗。哇！1個鐘頭，泊1個鐘啦，係。2個9。1個鐘。嗱，左邊嗰個灰色車就係阿羅偉基設計啦，佢個 team 設計啦。我睇下啲人潮去邊度就去邊先。右邊嗰邊啊嘛，你左邊冇人接。